航空飛機組。哇，好精密喎！呢啲又係我唔擅長或者唔係好識嘅組別，咁所以都只係能夠盡量影多啲俾大家睇，讚歎下佢哋嘅作品。不過咁講，其實除咗就算我唔係好熟悉咧，但我會覺得如果我睇下，其實都可以參考人哋喺做呢個飛機嘅時候用咗啲咩特別嘅技巧啊。因為模型嘅技巧其實可能譬如上色咁樣，大家都可以係互相參考嘅。有時我就算做科幻啊、做人形啊、做其他 figure 嗰啲咧，你都有時都會唔覺意咧就會用，即係會有機會有出現嗰啲飛機，或者係出現一啲cockpit 啊嗰啲駕駛艙啊嗰啲咁嘅情形出現。咁有時你參考下人哋嘅上色咧，其實到你真係突然間又出現咗你想游嘅嘢嘅時候咧，咁你又會有啲幫助。咁所以都可以去欣賞下其他唔同嘅作品，睇多啲。話唔定有一日我都會砌架飛機嘅，雖然呢個可能性比較細。學多啲唔同嘅技巧，互相應用落去唔同嘅模型嗰度，都幾有趣嘅。呢啲好特別啦，可能我唔知係咪真係有隻咁嘅飛機，如果係都真係幾有趣，半邊係咁樣，半邊係黑色星星嘅，定係一啲叫做咩啊？幻想機，咁我就唔清楚，因為唔係好熟呢方面。呢架就係我自己比較喜歡嘅一架，因為佢上色係好特別，用咗好多唔同嘅色彩望落，即係佢除咗藍色之外，其實落咗好多綠啊、白啊、黃啊、深藍啊，甚至去到紫啊咁樣。加上佢有個一個好開心啊、好擁抱嘅人仔喺度，感覺好似凱旋而歸之後咧，有人去接佢嗰個感覺，所以係好開心嘅一件事。呢啲迷彩又好精彩㗎啦，係啲好有趣嘅表達嚟嘅，我覺得。飛機其實都可以互相參考，我覺得呢啲有時有啲情景做出嚟咧都好靚嘅。佢哋嗰啲飛機嗰啲地台咧都不容小觀啊！其實呢啲呢啲質感咧做得好好，你有時擺科幻都好啱用。其實有時拍 video 可能仲好過睇相，因為咧你可以睇到唔同嘅角度。譬如相咧，可能就影一張出嚟咧，咁你睇完就算。咁但係有時 video 我覺得，即係今次係嘗試下，我唔去影相，就盡量影 video，同埋啲作品影下唔同嘅角度。咁我哋試下睇下可唔可以欣賞到多啲，即係睇到更加多嘅嘢。唔知大家係中意睇相啊，定係睇 video？好過癮，好靚啊！唔知我覺得識。
呢隻嘅綠色又係好精彩㗎，佢其實好似普通嘅綠色，但係當你睇真啲嘅時候呢，其實佢有好多隻唔同嘅色同埋舊化喺裏邊嘅。而佢亦都會係選擇性地做一啲調漆，而唔係過量咁樣做咯。佢會考慮翻實際情況，咩時候會有個調漆喺度。咁所以咧，你其實砌呢啲咧，有時砌科幻嘅時候，好多人都中意做個舊化嘅，咁都可以參考下呢啲實際嘅情況。好，咁航空組呢就到呢度啦。